早晨翻到嚟咧，我哋就係喂，2026年第一集嘅日不落香港嗱，咁啊終於過咗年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吓，咁啊其實大家有追開我哋呢個節目咧，我哋就係呢個節目就係為拜年而嚟噶嘛，係嘛啊，咁我係咩？哋終於過到年咯，係啊，你唔記屌唔得啦咩？記得喎，即係你係唔講我唔啊，我記得咗。就記得就係屌，話舊年嗱，如果你話滿一年嚟講，應該未夠嘅即係應該係2月嘅時候啦。咁我就即係唔知同阿傑斯你哋講啦，即係喂，不如我哋做一集，好似係喎，係啊，係啊係啊，拜年真係冇乜啦咁記得啊。樣樣屌咁啲記性王呢嚇，啲，即係記性王曹總先記得出嚟呢啲真係。唔係咁我喂你唔好咁樣串我啦，我而咦，家咁我今咁今集咪可能係第13集咯？即係我哋係嘛？可能做咗12集，唔係，大概咁我哋有一集係咯。係特備噶嘛，係嘛？即係哦，我哋至少係啊，我哋上個月做咗2集噶嘛，咁所以哦，咧一定係過12集噶啦咁樣。咁係。就首先今日翻到嚟啦，咁而家你新年我哋快樂，之前係係啦，新年進步，咁我哋就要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先。咁就係馬年啦，咁雖然咧唔係嗱，即係如果你話講年份嚟講咧，咩馬年而家你好似講仲未到嘅。風水喎，好似想，係啊，好似想講未下風，嗱，因為農你曆新年先啦，嗰個就等咁，但係係2026年嚟計咧，咁就至少小弟我哋即係搞呢個香港冇格仔咧，已經超過咗3年啦，3年半啦，咁阿傑斯，你都開咗台，開咗幾耐啊？我鬼記得咩？邊有你咁好嘢？但係即係唔係我唔係串馬年曹總啊，咪唔係馬年曹咪旺嗰啲姓馬嗰啲咯？咪係咩？最新咪馬道羅咯，馬到羅，係咯，馬英九啊，係係咯，馬英九啊嗰啲咯，嘛？馬上風啊嗰啲咁樣咯，係啊，最旺嗰啊啲馬雲啊，咯。馬雲出翻嚟馬雲啦，馬咯，雲，馬係啊雲啊，有係馬化騰啊喎，係啊，真做咩係。問我咩開咗幾耐？我真係唔記得開咗幾耐，係，答唔到你啊，唔我記得咗。講開又我講想問係咪啫。我而應該由傑家係咁啊？斯我啊，最近又開始又係想睇醫生啊，就係我諗我發現我自己咧越近嘅嘢咧越即係成日記唔到啊，但係嗰啲嗯咧咸豐年前嗰啲嘢咧就記得好清楚。啊，咁我就即係我又諗住去睇醫生啦，哦，開始有病啦，呢個係啊，老人家跡老象喎，老係咁人家跡樣嘅喎，象啊。係啊，係啊係啊，所以你唔好即係問我啲太近嘅嘢，大佬真係，我知譬如尋日前日嗰啲，我真係啊，完全唔記得發生咩事。即使你話啲嗯深層記憶咧即係如果你話講明星，尤其係講明星咁計啊，你接受唔到新嗯，明星嘅即係唔係話一代人咧就覺得而家啲明星唔夠 outstanding，唔夠勁啦呢個就一早唔係啊。我都知啦，呢個啊！我我我係㗎，我唔我係㗎，係我唔係，其實如果你講明星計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detector 嚟嘅，即係要一個 啊 test 嚟嘅，其實係咁係無論係咩代都係咁樣噶啦。即係我哋上一代人嗯。咧，即係我哋廿年嗰代人咧，嗰啲老嘢咧，淨係記得咩梁醒波啊唔係唔係，所以哦其實好簡單，你即係嗰啊啲老人家就，所以點解老人家好中意話當年就係咁解咯。咁你咁我成球星咧，你接唔接接唔接我成日 受到新嘅 remind 自己球星咧？就新球，哇，都難接受㗎，都難接係嘛？受㗎。即係我係啊，我而家都仲成日睇緊七小福㗎喺度，日日喺個 YouTube 度睇緊七小福㗎，屌啊係啊，都仲係嗰個咁啊年代啊！我而家咪喺度等緊蘇斯克查回歸咯，又做唔係領隊啦，我想去又嚟啦，翻，係啊，我估唔到阿曹總踢到佢嗰個位喎。但係調不如你講譬如明星呢方面咧，我就好我覺得係除咗你講個曹總講個態度問題啊嘛，即係話我哋永遠覺得我哋一代或者我哋睇開嗰代係好比較優勝啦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係要發掘，即係你要主動去揾一啲即係現代 hit 嘅嘢喎。即係譬如我作為媒體又好，作為一個文化角度又好，譬如話。喂，即係我就真係我大學畢業之後咧，因為我唔係好聽，唔係好聽，唔係好成日聽歌嘅人嚟嘅。但係我中學嗰時我係被動聽噶嘛，因為我係聽收音機大噶嘛。即係我細個嗰時候，咁然後我中學後段我都唔點為之被動聽？聽聽你係做嗰啲看更，你係做嗰啲，你係唔係做嗰啲收費站，收音機年代係會被動啲你嘅，哋還被動過而是係做小家嘅。巴佬咧？即係唔係，你做小即係你巴司機嗰唔係我意思，啲就被唔係動啦。你靠 DJ plug 歌噶嘛？即係以係啦係前又啦係啦係啦，即係係係例如會被動你屋啲嘅。你屋唔係屋，我意思係屋企你我會開收音機嘅，跟住然後係你中學個圈子裏邊大家會講呢啲嘢嘅，跟住嗰時流行曲係一個 hit topic 嚟噶嘛，跟住我哋係會即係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好多
多廣東歌嘅嘢，即係譬如我哋係會即係大家會分享下買咩 CD 啊，跟住然後大家會有啲咩偶像啊，甚至我哋係會即係會拗下鬧下交啊，你又鬧我嗰個，或者你唔識呢個唔識唱歌嘅呢個都唔得嘅咁樣樣。咁但係我去到大學嗰時，我係冇咗樂壇呢個話題咁滯噶嘛，即係呢個可能我問題咁樣。咁所以去到得意喎，嗱呢個一好 topic 喎，呢個同日不落都有啲關係喎。即係譬如我去到而家海外咧，我又會聽或嘗試揾翻多啲即係廣東歌嚟聽。呢個可能同個平台有關，譬如 YouTube Music 佢會睇咁彈出嚟，咁我先會聽下啊。譬如 Tyson Yoshi 又聽下，MC 張我又聽下，Gary Tong 我聽下咁啊。咁我覺得啊有啲我今個月睇 RubberBand 演唱會啊，係嘛？係你唱添啦，我知你識唱㗎。團結一心咁啊！係我温哥華咧，成日俾人笑我嘅，係啊，因為我改佢歌詞啊，笑你唔係團結一心咁樣啊，我淨係唔係喎，你個髮型都似阿邊個喎？都似阿六號喎，其實都。哦，OK，哦，你唔好講呢啲，係啊係啊，唔唔係即係都會，唔係你都嘗試去唔係，因為唔係嗱，一個，即係咁講啊！你講 RubberBand 啊，係嘛？其實都好容易 remind 嘅。即係會楞到咧，我哋以前嗰個年代中意聽歌嗰個年代咧，其實我不嬲覺得 RubberBand 咧，即係你要我記嘅話咧，好容易就會 remind 我個 character，就係陳奕迅咯。其實你聽佢唱歌，其實好似陳奕迅㗎個 character 係，唔係個 Mr 啊？唔係喎，嗰個唔係 Mr 咩？Mr 唔係，我話聲啊，同埋個風格啊，都似嘅。其實係，我唔知，我真係唔覺得喎。我覺得似啊，唔知嗱，有冇聽眾啦？我覺得你撈亂咗 Mr 響應我呢個咁嘅睇法啦。今日有咩 topic 啊？冇㗎。過年就 free flow 噶啦，唔係嗱，呢個要咁講嘅。本來咧以為阿馮同學喺度噶嘛，可以再公審佢。唔係啊，我哋要交代阿馮同學先。而家得翻我哋三個都要交代，唔好以為大家唔好等人哋以為我哋三個同佢割咗席先啊嘛，大佬。我本來諗，因為你兩個有冇割席㗎？我哋冇夾過喎。我本來嗱。喂，梗係割席啦！黐線咩嘛？你割捉鬼啊！我捉鬼，啊！係啊！我本來諗住個 tag 咧，佢如果佢喺度嘅話咧，我就話：誒呢個就係我哋境外咩啊？嗰個叫 terms 嘛，我哋而家係境外咩延伸利益勢力集團啊，係啦，我哋咁樣開噶嘛。唔係嗰個叫做咩咧？咁啊，曹總有冇同阿馮同學割席先？你唔係申報利益先了？唔係，我不嬲都咁講嘅喎，即係嗱，你點啊？你割唔割席嘅喎？嗱，我一定同你哋唔同嘅。嗱，你真係同佢由細玩到大嘅，係嘛？即係青梅竹馬。之前我利益噶嘛，梗唔同啦。黐線，你同我青梅竹馬嘅，由 rap 搞到而家。嗱，講真，我同佢咧係呢一度先識嘅啫，喺英國先識嘅啫。所以我冇你哋咁大包袱嘅，亦都冇所謂割唔割席。嗱，我從來個人咧，嗱，首先我講清楚先，我個人係好濫嘅。啊，即係好聽就叫超級聯繫人啦，吓唔好聽咧就真係即係我唔知點講。哇，食撈喎，真係世界仔，我都係世界仔嚟㗎。向阿李生拋橄欖枝喎，而家超級聯繫人喎，係啊，冇錯冇錯。唔係我就咁樣，我就等如果特朗普同阿習近平割席咧。之時咧就係我同阿馮智政割席之日啦。屌，點解嘅？冇拉更嘅，唔係咩唔拉更啊？咁你習近平都唔係，咁特朗普都冇同阿習近平割席，你做乜叫我同阿馮智政割席啫？唔係，首先 Donald Trump 成日都話同阿習總好 friend 嘅，係咯，我咪同阿馮智政好 friend 咯。係啦，即係嗰種老友咧，就係亦敵亦友嘅關係嚟嘅。咁有啲唔同嘅，我都係亦敵亦友噶，係嘛？係啊，即係係啊。咁但係你屌完佢又呵翻佢啊嘛？人哋最記得你就係你 last 嗰個 moment 嗰一刻。如果你最後呵翻佢嘅時候，幫佢兜啊，係幫佢兜啊嘛，啲人話係啊，係咯，係啊，好震撼啊！傑斯個，你係嗰啲咩啊？你係叫小扮大幫忙啊？特朗普嗰啲算唔算咧？特朗普嗰啲。特朗普嗰啲啊，特朗普就真係陰濕嘅喎，真係特朗普陰濕喎。特朗普佢話得係 friend 嗰啲，你係大領落啦。簡單嚟講，佢有冇認過阿馬杜羅係 friend 啊？冇，咁啊冇，咁嗰啲有冇認過？所以咪斬手佢咯。
屌你有咩講咁多做咩？呢期係已經唔興啦，割席再講。呢期興斬首，你一係就叫我哋同阿斬首馮志正嗱，咁你做多幾集，橫掂你都當咗，橫掂你都當咗阿馮志正係蔡天鳳或者係劉細良啦。啊，咁你唔係冇即係煲湯唔係我而家俾個冇煲湯我而家俾個 topic 某人啊，俾個 OK topic 佢。即係而家哦唔好再講割席啦，唔係，喂嗰啲懶音又嚟割席係，OK，你係勾撚晒啦，而家講斬首，你應該講斬首馮志正啊，點樣去斬首馮志正啊嘛，真係斬走馮志正有鬼用咩？係咪先？你即係當佢係利益集，你斬個幕後嘅主腦啊嘛！嗱，咁咪係咯我咪就係話我已經放晒咩我放晒沈旭輝利益集團啊嘛，行開啦，沈旭哇輝，哇佢已經係係啊，咪葉國華、葉國華、沈旭輝。斬手，係啊黐線係啊斬手葉國咁華啊就係咯，黐線佢見到今日咧，幾阿陳雲聲援佢啊嘛，陳雲啊，陳死亡之吻。雲，哇，仲係啊仲喺度嘅咩？陳雲好似係咪英國係咪？聲援佢，你唔知咩？屌唔知喎你真係喎，我知我知你喂，講嚟聽下，講嚟聽下，喂，我都咁唔知喎，快應喎！你陳啱啱話自己老母又真係中咗，屌真係。係啊，唔係陳雲聲援邊個佢啊？唔係就係聲援阿 Jackie。曹總講啦，嗱，曹總已經揾緊嘅，嗱咁樣，因為阿嗱，首先咧，我就揾翻希年年井，就琴日有個 po 就係佢覺得好出奇，咁因為 Jackie 風咧，咁啊佢就祝大家新年上嚟啦平安啊嘛，係嘛？出個嗱，我俾 post 大家睇下啦，嗱，咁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定係老母啦，我梗係冇啦，我係冇勾過你哋好多㗎。嗱，你係背啊，你嘅背啊，直情係啊。 OK，好啊，點啊？咁啊，就先阿 Jackie 咧，咁啊，琴日就出咗個咁嘅 post，祝大家新年平安。過去12個月咧，12月啊，過去12月上咗人生深刻嘅一課。啊，休息期間咧，又收到唔少嘅觀眾私信同埋朋友約見關心，添喎。啊，咁啊，就提醒咗我咧，同人之間咧嘅真實連結嘅寶貴，由衷感謝咁話喎。咁2026年咧，痛定思痛，謝大家嘅鞭策同埋提醒。啊，咁啊復工之後咧，就會回歸本位啊嚇，回歸本位。咁啊，回歸本位呢個可圈可點嘅，就專心研究同埋製作節目。咁所謂專心研究同製作節目啦，咁唔知佢會唔會上陣啦？所謂製作節目，其實你即使你唔喺幕前嘅話，你都可以叫製作節目噶嘛。啊，咁啊，希望時間證明一切啦。嚇，咁即係話，哇！最亮眼下邊真係有陳雲喎。咪就係咯對於咪就係年輕人來説，這是很小的事情，不必介懷。往後還有很多時間做事啊！年紀大就唔好啊咩啊冒這些險了咁樣，正喎真係係。啦。係咁啊啊，定所以啦光會戰勝歸來，歸來即係阿人氣王歸來，阿人氣王，阿鄭希林啦嚇，咁佢就話陳雲居然喺馮志正嘅貼文下留言，咁因為嗱 so far 咧，阿鄭希林咧其實對阿 Jackie 都算客氣嘅，即係起碼佢冇加入陣營啦，好似話佢訪問過佢一次啊，係嘛？我記得就係，好似冇，我記得我記得好似有啦，就算冇都好啊。緊要。其實阿希尼井咧，以前都話其實佢係聽開阿 Jackie 節目㗎，即係聽眾嚟嘅。咁如果冇嘅，可以更正翻我啦嚇。咁啊，就係你睇下啲留言啦嚇，即係啲人點樣去睇啦嚇，係咪舊同事啊？係舊同事嚟嘅，好似係，即係舊同事嚟嘅喎，就係嗰個咩即係佢葉國華，佢唔知佢自負有當嘢，佢就話以前其實係真係共事過嚟㗎。因為陳雲以前其實都係跟阿葉國華。哦，你講陳雲同埋陳雲梗係係啦，陳雲梗係啦，係咩？係政策研究組噶嘛，應該都係。係啊，係嗰堆啦，一定係陳雲係。係啊，因為其實佢好早啊，好早啦，直情去到老懵懂年代啊。即係如果你話即係你唔知係咪同期啫？但係如果你話阿唔同期，同阿馮志正唔同期，咪就係後腳咯。我可以都幾肯定話俾大家聽，係啊，係咁咪就係前後腳咯。你最多咪就係話因為嗰陣時仲未啲毛都仲未生出嚟啊，阿 Jackie 係咁啊就其實嗱。
我啊，喂，唔係呢個 post 咧都好體現到呢個馮智政事件咧，就係即係馮智政呢單嘢，我個人認為咧就好快講完㗎啦，即係本身就，但個唔係顯唔喎，你都未係，講完有人可以開喎，十都係未集講足一個月講完。都得㗎。唔係唔係咯，啊，我話蔡天馮鳳咁樣嘛，都話係啦，我哋聽話我先。馮同學佢賴，即係佢賴嘅嘢又好，錯嘅嘢又好，我覺得好快講完。但係馮同呢件事件係引申出嚟嗰個長尾啊，呢、個就好晒，就好多嘢講啦。即係我意思係，即係好似咪呢個陳雲 post 咪咯，喂呢啲喂啲人浮翻水面喎，哇幾多人喎，幾多人現晒形啊！我陳覺得雲好似係英國係咩？我冇見過喎，係佢，即係啊，啊，佢喺英國好我大啊。我唔知有冇收錯風，但係有聽聞過佢係英國嘅嚇。嗯，哦，真係唔知啊！呢度呢啲喂呢啲古人嚟嘅，大佬你揾啲古人嘅名出嚟講，真係真係係啊，即係你唔係呢個 post 都唔係唔中共元醒唔起老陳翻呢個人。雲啊，即啊，係當然啦，嗱呢個當然我知。城邦派陳雲啊，喂，大佬，你講呢啲嗯係我哋嗰代嗰啲，譬如葉普成咁啊，你而家啲唔係咁？朋友仔如果你話都唔知講到葉普成嗰種考古咧，其實阿趙嗯博啊最近其實都有個理論嘅，佢講出嚟。咁啊，係佢就話陳雲同埋阿馮智政都其實都喺葉國華手下工作。咁但係頭嗯先傑斯你更正啦，唔同期啦，啊咁唔同年數啦，兩人唔係均出自唔係香港根本政策研究所。馮智政識唔識陳雲都成問題啊！屌哦，咁嗱，識唔識一回事，好多人你啊，自己私底下唔識啦，咁起碼嗯即係會認同先啦。而家就係阿趙博就係講呢一套啦。佢嗯就話後者曾經公開倡議阿陳雲嘅城邦論，即是話阿馮智政啦，咁我哋缺席聆訊啦，咁佢就話阿馮同學啦，佢係倡議過阿陳雲嘅城邦論嘅喎，係唔係咧？嗱，如果城邦論佢有份喂，和議嘅時候咧，咁阿馮可唔但係可以作證？但係阿馮或者係阿 Jackie 嗰代，嗯，唔止淨係一個馮智政啊，即係撐過陳雲嘅城邦論先，當年我冇嗱，有冇？我冇撐過嘅。呢個論點其實有冇意思先？喂，大佬嗰陣時係僆仔嘅都撐阿陳雲嗰本，咪都睇佢嗰本書㗎啦，個個都好多人都撐㗎啦。有咩我淨係嘅？撐首即係個歌嘅 point 喺邊度咧？個 point 喺邊度咧？咁你聽我真係想問埋個 point 喺唔係，等下曹總講埋先，咁佢就話曹總講埋先。係啊，係即係都係咧，都係話建制中改革嘅出路咧，即係佢話都係啦。咁阿 Jackie 唉，佢真係好撚得城邦論閒啊！真係發大家真係。係咪講埋先，都係啦。仲要講城邦論都係建制裏邊改革嘅出路嚟嘅，兩個人附和，亦都唔稀奇。但係佢哋視泛民民主派為香港社會嘅頭號公敵咧，本土同埋建制之間咧就可以互相合作。即使其實如果你要咁講嘅話咧，其實最咁黃岸然啦，咁黃岸然啦，嗱，我唔肯定黃岸然有冇講嘅，即係但係嗱呢一套理論咧，最先我諗講出嚟或者和議嘅咧，應該係容樂琪嗰扎，係嘛？即係或者係熱狗啦，熱狗淨係影埋相、拍埋片，係嘛？即係亦都嗰陣時2016嘅選舉啊，係啦，佢咪2016啊，即係有雷動計劃嗰陣時啊嘛，係嘛？即係喂。有本土投本土，冇本土就投建制啊嘛！佢哋嗰陣時興呢一種咁嘅講法噶嘛，正正就係嗰啲所謂嘅焦土派，係嘛？即係喂，唔好再俾嗰啲泛民主派，即係繼續咧喺度叫做喺度喺度飯食啊，喺度永續社運、永續民主啊，係嘛？不如一次過焦土，然之後可以即係呢個叫烈火重生啦，咁樣樣啦。嗰陣時嗱，唔係就係大概咁個咁樣嘅 point 個 point 喺好個等我解 point 釋喺邊度咧？我想問，我嘗試你可以解釋俾我聽咧。嗱，我等我嘗試解釋，因為咧，阿我覺得呢件事咧，其中一個好得意嘅契機咧，我就竟然係聽過趙博幾個節目嘅，OK，因為咧先即係要，因為啲網友嗱，因為嗱趙博有啲網友，我阿孫大家都知啦，如果有朋友可能傑斯唔係好熟，即係趙博都係一個知邊個趙博？係啦，冇錯啦，我知，我可能見到樣就知咯，嗰啲我背到係。係啦，個 YouTube channel 就叫趙氏讀書生活，都係而家我諗係海外粵語，唔係我慢慢講。海外粵語裏邊咧，差唔多算係都 top 幾嘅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係啦。咁佢咧就好得意嘅，咁佢都係曾經我哋普遍人比較熟悉啲咧，都係蕭生最之前即仲係有同其他主持做節目咧，四大護法其中一個嚟嘅，咁就係曹總啦、林康正啦、
劉亨利啦，同埋呢個即係我趙好後期加入嘅啫，咪後期嗰批咯，後期嗰幾個啫嘛，係啊，好即係之前好多代主席係啦，好勁啦咁樣。好啦，咁然後咧，趙博咧就咁，然後就即係去英國啦，要 YouTube channel 啦咁。我比較少聽咧，就因為佢即係好多嗰啲即係才學啊，即係嗰啲學術嘢啊、文化嘢咧，即係你拋咁就書炮啦，拋書包啦，你所謂啫。唔係，總之就我自己冇咁嘅領，即係我冇咁嘅學識啦。OK，咁但係咧，咁佢近排咧就因為燒埋落佢嗰沓，就係因為有幫佢出書，就記阿沈旭輝幫佢出書。我嘅馮同學事件，因為有呢個既得利益集團，即係有呢個級標達人集團咧，但係咁咧就一次過放火燒晒所有海外 YouTube channel，就竟然燒到好遠啊，基本上燒到好遠啊，咁啊燒到去趙博嗰度，咁啊趙博本來咧就話唔同豬打交嘅，嗱千祈唔好講呢啲咩，通常一講完之後咧跟住禮手就落水噶啦，咁之後呢，佢出咗幾條片，咁我係少有地咧，咁我睇咗趙博嘅節目咧，哇！竟然我竟然，即係我覺得好過癮嗱。OK，咁其中呢反而但呢個 point 我就唔係特別同意嘅，但係佢就係話因為阿馮智政咧就係話同阿陳雲嗰套都係咧阿曹總講嘅體制內改革，所以咧佢哋就不嬲都唔會即係認同或者同意呢啲譬如話民主派嘅社運人士咁樣。其實我就唔係太同意趙博呢一個推論嘅，即係講呢樣嘢。其實第一樣嘢咧，我係幾懷疑。馮智政係咪真係話所謂聽或者係信奉陳雲嗰套？我講真嗰個年代裏邊，即嗱其實即係要講翻葉寶成年代嗰陣時，係唔撐民主派，簡直係屬於型噶嘛！即係你 get 嗱呢個我講乜嘢啊？我 get 到，但我都唔同意。嗱嗰時我都唔同意你嘅講法嘅。我唔係我嗱即係喂，咁民主派問題啊嘛，你唔可以話所有唔派民主派都因為仍然唔撐民泛民喎，係啦，可以拗，可以係啦拗，但係我就唔係我都係我，但係有樣嘢我都係同你共通㗎，其實就係我唔覺得唔係即係你咩？因為而家唔係我哋想指出一樣嘢就係馮智政係咪同陳雲係一派，或者係馮智政受陳雲影響？喂大佬，我哋睇住馮智政，喂馮智政大，我真係唔覺得佢係陳雲信徒咯，即係咁，我就係想指出呢樣嘢啫，係咪先？即係佢冇啲冇意識形態，啲冇笠到咧亂笠啊！冇錯，即係我就係想糾正呢樣嘢，因為咁我都算係喺佢身邊啦，係咪先啊？我真係唔知點解即係好似 UFO 啊！大家講埋啲嘢真係黐線嘅，大佬。同意呢把同意嘅，因為即係啦，我哋 skip 咗去講葉寶成，因為呢個有排講嘅，即係簡單講，我諗我同傑斯都認為，其實 Jackie 就係咁，佢見到咩人咪聽下啲乜嘢咯，係嘛？跟住然後佢好少話有自己一個好主見嘅立場㗎，基本上佢會話其實阿傑斯又講啲乜嘢，曹總又講啲乜嘢，其實陳雲又講啲乜嘢，陶健又講啲乜嘢。真係會聽暈晒嗰個有一個人啊，嗰個有變態嘅黐 Q 線嘅嗰個咩啊？知唔知邊個？邊個聽？咪就係嗰個乜撚嘢屎塔哥咯，真係。佢扮聽晒，佢都冇聽。唔係佢真係聽晒嘅，佢肯定冇聽。話俾你知，佢有啲一啲啦，佢聽唔晒啦。唔係佢好，唔係其實佢哋呢個集團咧，都係嗰種方法操作。呢個集團叫咩名啊？即係有個名嘅，有新 term 啊！呢個叫做喂，唔好咁煙足啊！你哋因為講白少少，等大家聽緊嗰啲人明你哋講咩。大水流係嘛？咩白水流啊？係嘛？即係叫做係白水流。你唔需要講到我明，但係起碼講到聽嗰啲人明嘅大佬。同埋白冰、劉正同埋呢一個咩啊？混水啊嘛！白水流冰定白水流蒸啊？我唔記得趙博講嘅白水，總之流白水流集團，白水好複雜。我幾型啊！白水流集團係啦，咁佢嘅成個操作模式咧就係即係嗱，當然佢有三個人物喺度啦，咁樣咁每個 style 都有啲唔同嘅咁嘅，咁有啲咧就好簡單嘅啫，即係我總之我就即係總之叫分化撚鐵三角啦，可以咁樣去理解啦。分化我就唔嗱，佢哋一套嘅，佢有一個套路嘅。嗱，有啲套路就其實係緊貼住嗱，總之嗱大方向就係追擊嗰啲反侵左膠。咁就你如果喺英國嚟講，反侵左膠黃絲狗係啦，反侵左膠黃絲狗，首先就係嗱，咁香港都有嘅，咁但係佢主力咧就係追擊嗰啲海外移民。
佢嗯 assumption 咧，即係如果你話講啊，佢哋嘅大腦其實就係由呢一個阿劉正嗰度嚟嘅，即係呢個所謂嘅巴別塔啦，呢、個嗯叫做係即係巴別突擊塔啦。咁嗯嗱，每逢有啲大事件，有啲大爭議，Donald Trump 搞啲大嘢出嚟嘅話咧，咁就同 Donald Trump 有關嘅，即是話啦，呢一個早排啦，就係呢一個Charlie Kirk 事件。係嗱，係佢就要將兩班唔同嘅人對立出嚟嘅，分陣營排陣咁樣樣，即係嗯撐 Charlie Kirk 嘅一班，唔撐嘅就另一班，唔嗯撐嘅咁啊標籤佢哋係左膠啦，又廢佬啦，咁然之後咧，如果喺美國嘅話咧，仲惡毒到就要即係要報俾嗰啲欽添嗰啲人聽，係嘛？即係譬如好似即係阿許，即係阿許咩啊？佢啊許咩婷話嚇？許穎婷，許穎婷許穎婷係嚇，係許穎婷咁樣樣，許穎婷之前就係出過篇嘢，其實都好 mild 嘅。喂，唔等於我唔撐呢一個咩 Charlie Kirk，唔等於我認同佢啊，係咪啱晒啊咁樣樣啫，係嘛？類似一件咁嘅嘢，其實都冇話喂佢死，大概係咁嘅意思啦。其實好多人都咁講，喂，使唔使封佢做聖人啊？係嘛？佢講過好多嘢，我都唔認同嘅噃。係嘛？即係佢生前佢嗱，但係其實通常佢哋都有戴頭盔嘅。即使話我首先唔認同嗰啲人去即係贊成去獵殺佢先啦，係嘛？然之後再講咯，我嘅立場我唔認同佢講嘢。咁但係佢哋就無限上綱，就話咧係佢哋喂 Charlie Kirk 啊，以前撐過香港㗎，嗱而家忘恩負義然之後咧就好快啲講俾阿 Donald Trump 聽。呢班咁樣嘅，即係海外黃絲狗，尤其啲國際線咧，係幫香港倒米嘅，就係咁樣啊嘛。係然之後咧，最好就嗯話俾你聽，包括阿余懷松嗰啲在內，就叫佢驅逐佢出境，係嘛？因為即係其實 Donald Trump 都話㗎，係嘛？之前佢話喂你如果你話 apply 嗰啲即係一啲旅遊簽證去美國嘅話咧，咁佢有權去審查你嗰個社交媒體啊嘛。佢係中國最先做咗先啦，係嘛？咁其實同樣啦，如果邊個唔撐 Charlie Kirk 或者佢講嗰啲嘢反對 Charlie Kirk 嘅，就唔俾佢入境。咁引申開去，咁佢而家咪燒去晒呢啲咁樣嘅喺美國嗰啲國際線嗰度咯。好惡毒㗎呢樣嘢係。哦，呢個其一啦，嗱，即係有幾個角度，你講緊一個就推到最深遠，呢個都同阿趙博個推論，即係話究竟呢個集團裏邊佢背後有啲咩，即係有啲咩 agenda 喺度啦。即係我想用翻個手法去講，其實都係好少，即係佢半製成品啦，呢一種咁嘅宗教式嘅，即係我哋研究網台宗教，我哋都研究咗好耐歷史啦，係咪先？即係呢個網台宗教式嘅操大作。典啊，有冇聽下係啦，阿份嘅網台大典啊？係啊，曹總都係專家嚟嘅。OK，網台宗教式操作就係咁樣嘛。首先佢一定要彌補一班人先嘅。OK，跟住咪大家就鬥石頭掉佢咯。咁如果你想還拖嘅話，咪同你鬥掉石咯。咁樣呢種做法咁唔係好多人。其實最先係共產黨做噶嘛，共產黨最叻呢樣嘢啊嘛。當然啦，係啊，即係你鬥地拉一排主，嗱你中龍、係啊富龍、貧龍係嘛，逐個禮噶嘛。黑五類係啊，咩資產階冇錯級富農階級咁然之後咧就每個階段咧都處理咗呢啲主要矛盾、次要矛盾、主要矛盾搞掂，然之後次要矛盾由反右去到即係呢一個咩啊？去到呢一個文革咁即係一直係咁樣做噶嘛，政治鬥爭出身噶嘛。咁其實係你如果呢一套咪就係咁樣咯。嗱，首先斷章取義，然之後咧就無限上綱。係啊，有個 label 嚟嘅，係啦，總之全部都係首先係咪反侵左膠黃絲狗，全部都係噶啦，係啦，跟住揾啲人物出嚟，你無論乜嘢議題咧，佢都話嗱嗰班反侵黃絲狗咪咁樣講咯，咁樣，佢嗰班受眾係唔會 fact check，都唔需要 fact check，我唔係需要知道真相，我淨係知道有個目標喺度，我就揾石頭掉佢，就係咁咯，係啊，所以。即係其實去翻馮智政事件，即係講翻兩句，兜翻轉頭，馮智政有冇錯？冇人，我哋呢個在座冇人話佢冇錯，一定講得錯，一定有錯啦。係啦，好啦，但係你覺得佢而家都做得唔好噶，即使話佢而家去道歉，佢唔係誠心道歉甚至乎即係如果你話聽花生台咧，咁阿昌啦，咁佢又講過啦，其實原來有人咧就
嘗試做和事佬，接觸過陳健民，陳健民係願意咧就係接受阿馮智政啦，係嘛？即係去接觸佢去道歉嘅。咁 so far 我聽過就好似冇咯，係嘛？即係冇去處理咯，冇後續處理咯，即係其實喺網上面講完就算咯。咁我覺得呢啲嘢咧，其實應該清清楚楚。嗱，首先即係對得人，對得住人，亦都對得住自己。你嘅反省係要真誠嘅，我覺得就係、咁呢啲嘢，我覺得我覺得個佢要做 timing 問咯。題啦。係嗱，呢個佢遲早都要做嘅，係但係我想講嘅重點就係話，唔係我同意啊。不過喺當佢舐到咁盡嗰時候，佢出嚟講任何嘢，我認為都經已無，我係見到冇意思，因為即係何況佢仲要佢咁在意網上言論，個市場係唔需要知真相嘅。我淨係呢個，何況呢個時勢裏邊，何況香港人嗰個情緒，何況網民嘅嗰個習性，我就係要揾目標。我用石頭掉佢啫嘛，係嘛？咁你見到成個過程發展到後期，首先你係咩唔陣營嘅，就講你咩陣營嘅，係嘛？類似啦。即係而家就等於啊嘛，我哋而家做，然後你唔我哋講馬用石頭杜羅又好啊，掉佢，講美國政治都好啊，你究竟係撐侵定係反侵？第一樣嘢就問你立場先啊嘛，係嘛？係喂嗱啱嘅。咁但係咧，係我覺得，譬如你譬如講政策呢樣嘢，你表達完立場之後咧，你可以繼續討論㗎。即係譬如話，你係反侵嘅，我係撐侵嘅，咁咪繼續跟嚟傾咯。譬如應唔應該攞格陵蘭啊？喂，咁打我馬杜羅有冇用啊？嗱，我覺得呢樣嘢係可以有立場地去傾嘅。但係我想講個網絡文化，即係嗰個呢件事件裏面見到個網絡文化就係話，你第一重就係話有個目標喺度，跟住大家掉佢啦，OK，好啦，然後去到再下一重就係話你唔掉佢嗰啲，我哋都要掉埋你。嗱，呢個就係你哋兩位大哥發生過嘅事件啦，就係、你都有份，冇你哋咁嚴重。你哋出名好多，你出名好多，同埋你 keep 住有講。哇！呢件事我睇，哇，搞邊科？跟住即個直播幾個鐘頭，哇！係啊，冇個耶穌搬埋出嚟啊，大佬啫。The rest is history，係咪先？啊就係即係嗰個情緒，就係要揾人掟，然後去到個位就係你唔掟佢，我都要掟埋你。護短咯，咁咪叫護短咯。無論你類似啦講幾多次，你話佢有錯都好，佢都覺得你護短，因為你踩得佢唔夠盡嚇，好啦，絕對不批鬥，即係絕對就等於即係呢個咩咁除非我識斬手嘅啫喎，咁如果唔係，即係都好難滿足到大家。咁但係我又唔識斬手，如果我識斬手，我就做咯。我割席都冇用啦。如果係咁，係啦，我講完呢個如果聽你現象咁講。當然啦，係啊，嗱，我講完呢個嗱，即係呢個幾個角度，公關災難角度、網絡生態角度，然後第三樣嘢就係利益集團嘅角度啊嘛。喂，我即係我唔識操作啦，係咪先？我冇咁叻啦。喂，如果我識操作發達啦，大佬係咪先？喂，好簡單啫，即係我就嗱，我其中一個有條件講過，我咁熟 Jackie，我 kind of 大家覺得我成日同佢做節目啦咁樣，我梗係爆料啦，馮同學。背後既得利益集團，哇！喂，我同你都可以做啦，份咪就係哇！你講到呢度，我就真係想答嘴咯。即係我對上幾個禮拜，啲人又話，我避開啊，我唔係避開啊，大佬，聖誕節啊、新年我放假，咁啊好多 gathering，第一樣嘢，第二就係我即係你講到呢度，我就想講咯，即係。我從來都唔中意揸住支咪去講呢啲咁嘅嘢，即係如果即係你頭先講到，喂，如果我哋都可以啦，我拿住支咪，只要我將呢個馮同學將佢變成劉細良或者係蔡天鳳發達啦，係咪先？如果淨係講流量。咁起碼夠我碌卡碌翻10集啊，至少啊，如果馮同學我哋講由佢啲毛都未生齊嗰陣時開始講起，係咪先？但係對唔住啊，我即係代表我本人真係做唔出啲咁嘅嘢，即係之前舊年即係連阿快必寫信俾我，佢都問，喂，一個講劉細良，你唔講啊咁樣。喂，我屌大佬，我已經講過啦。喂，如果要我開翻咪，要我拿住支咪，我得閒就拿身邊啲人攞嚟咁樣碌卡，我真係做唔出，對唔住。同埋，我覺得好重要一樣，舊年講我都答過大家，即係當大家問我點解唔講劉細良嘅時候，我已經講咗啦。我自己都係一個罪人，我自己都充滿問題。
我有咩資格去判斷劉細良咧？咁呢個今日套翻落去馮智政度都係一樣嘅咋。我冇能力去判斷呢個即係馮智政啊嚇。咁我唔知，但係咁如果其他啲人覺得佢好有資格去批評去判斷馮智政，咁佢哋自己出去講，或者甚至批評埋我或者判斷埋我嘅，咁 let it be 咯。唯有就係、即係你要我有咩回應啫？即係你已經講到有啲嘢，我如果回應嘅時候，我真係會累到好多人嘅時候，咁我唯有，即係冇所謂啦。你當埋我係蔡天鳳或者係劉細良，咁即係咩？你頭先講話攞石頭掟埋佢身邊啲人，咪掟咯，OK。但係你又唔會掟得我死嘅，咁即係除非你斬手我啫。咁割席呢啲嘢好小事啊！屌我做咗幾廿年人，OK 即係你又唔係第一個同我割席。而家仲有一樣嘢最重要就係。使乜我同你哋割席啊？你同我割席，我仲舒舒服服。OK，至少即係我冇一種出賣人嘅感覺，我就已經落得清靜即係心安理得就係咁咯。因為咧出賣有價啊嘛。你講呢樣嘢咧，我一生人啊，阿凡，我一生人啊，係都出賣人唔少啦。如果我做生意嘅時候。但係我翻嚟，我諗，大佬我2003年開始做網台嘅節目，我諗做網台首先對我嚟講唔係一份職業，到今日都唔係要嚟揾食。我呢度我希望我自己講翻啲我自己相信嘅嘢，或者一啲稍為符合 justice 嘅嘢。咁就係咁簡單啫，呢個就係我。如果我要拿住支咪，仲要我去出賣人嘅，喂大佬啊，我真係唔想。或者去到今日，我呢個人生嘅階段，仲要咁樣做嘅，我唔做好過啦，大佬。即係講清楚啊，係啊。呢個到我講啦，呢個件事啊，或者我哋啦，但係好多人又唔係嘅。OK，我有幾種網絡有啲情況就係話。當佢已經變成一個社會現象，你講佢就有流量有 view，咁而家變咗社會現象咧，就大家都有好似一定要加把口講咁。OK 嗱，呢 part 咧我都覺得明白，因為的確馮智政當時成為咗一個社會現象，但係有一啲係咪佢就係？但係你唔好唔識佢，唔知佢係邊個。你都講啊嘛，OK，對唔住，又插都唔緊要。繼續嗱，如果變咗社會現象咧，你唔識我都你呢個個人選擇係咪先？但係有啲佢專責做呢啲嘢噶嘛，咪就係話佢好簡單嘅啫。首先你話我都唔係用呢個方式，但係佢哋眼中咧就我哋或者你哋啦，你哋係揾到好多食。OK，佢可以用佢哋嘅方法計到俾你聽。嗱，呢個咁嘅考證就笑到你爆嘴。OK 咁嘅樣，咁佢話你又揾好多嘢，其實同稅局差唔多嘅。我總之覺得你揾到一嚿錢啦。哇，你睇你揾幾多錢咁嘅樣。哦，好啦，係啦，跟住然後咧，我揾好多錢㗎，答埋佢先，係啊，唔少㗎都，係啦，冇錯，就話你揾好錢。我喺溫哥華都係等死嘅，係啊。咁我揾夠等死㗎，而家講埋俾你聽嚇，係啦，跟住然後佢會好好笑嘅。你睇佢，即係我睇某一啲嗰個所謂嘅 research，所謂嘅計到你哋揾到幾多錢啦。咁跟住然後咧講嗰啲啦，即係佢講我有15萬一個月添，講我哋黐撚線，真係真係一半都冇啊！即係佢都完全唔知道啊！呢個唔係仲未經營過網台嘅。佢從來都係黐人嘅啫，嗰條數咧佢係斷交股嘅，即係你會見到有嗰啲網站，人哋睇得起你嘛，曹總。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嗱，個深層就係話佢令到因為嗰班受眾會好嬲啊嘛，就係話哇屌呢班友係咪先？呢班咪反侵左膠黃絲狗，哇仲要可以呃到嗰班友，佢仲可以揾咁多錢咁樣。跟住然後嗱，我就話俾你知，佢哋有幾咁撲街。嗱，你 join 我 Patreon 聽我節目啦，咁樣樣，我就話俾你聽佢哋嘅驚天大秘密。其實咧，佢背後係葉國華，屌你老母，通街都知個背後嘅葉國華啦，係咪？係啊，我睇過一個圖啊，話我識葉國華，哇，真係好正啊，真係。係啊。唔係，首先我呢樣嘢我幾佩服咧，阿雲水。即係如果你話講標題黨啊，
即係講啊即係 spinning 啦，佢係真係有一手嘅喎。但係我又唔明咧，點解佢咁勁啦？做標題啊，嚇，即係 spin 啊嗰啲嘢咁勁啦，嗰啲 agenda 咁勁啦。其實做極都做唔起啊，唔知點解係啊？咩啊？搞錯啊！你都唔識講嘢嘅你，唔係唔啲係，人哋揾好多錢㗎，你真即係我調翻即係轉，其實佢揾錢就唔係又揾好多錢揾呢一喎。啲啦，講係啦，真。所以我覺得係興趣嚟嘅，即係佢係係唔係佢好叻㗎，佢係金融財，佢好快佢上晒岸㗎啦，佢揾好多錢㗎，係啦，點解係啊，都要咁中意喺度販賣假消息咧？係咪呢個係咪有一種心魔，有一種唔係喎，阿 即係佢 Jackie 同我講唔係喎，佢就係嘛？講佢阿 Jackie 同我講嘅講法啦，即係我就係話啦，即嗯係我其中有一集節目，你知啊，阿渾水成日攞嚟聽噶嘛，我就係話，啊喂，阿渾水出賣你喎，阿馮智政點解哦係啊？係係係你走去WhatsApp 人哋同人講係啊，即係你自己有苦衷又成，咁然之後咧，咁佢就即係佢節目裏邊公開爆你出嚟啊嘛，周圍 WhatsApp 人嗯啊，又 WhatsApp 阿嗯渾水啊，又 WhatsApp 阿巴別塔啊嗰啲，我唔係咁咪又係話咯，我只會證明又一次例證證明 Jackie 係戇鳩嘅咯，係傻啊，有冇搞仔撚錯嚟嘅好啊？戇，屌你佢種喂，真係講戇鳩真，即係你係啊呢一回友咧，阿 Jackie 之戇鳩咧，佢真係嗰種，佢唔係超級聯繫人，佢真係好撚濫咧，呢唉，啲唔係真係叫世界仔真係啊！唔喂係呢，真係唔斬手都唔得啊！呢啲真係喂，即係呢啲係啊你咁呢啲唔係啊，係叫呢個世斬手啊！呢啲界仔啊！喂，你嗯係叫做係交友不慎啊，不帶眼識人啊！你咁樣唔係叫世界仔咩？你做世佢都界仔咧，你首先你要好嗯清楚你做嘢有嗯咩後果，邊啲人嗯應該掂，邊啲人唔應該掂，係嘛？嗯即係你要判斷形勢。正正就係阿 Jackie 連個判斷形勢嘅本能都冇嘅。係你睇佢炒股喂，票啫，真係嗯你係抵得上阿 Jack 阿陶傑到去到今時今日40幾歲人都話佢係同學，正正就係嗯佢腦筍去到而家都未閂埋啊嘛，係嘛？係喂㗎，喂，大係㗎。佬啊，我諗喺阿沈旭輝同陶傑同我眼中，其實佢都係佢仲要係幼稚園我咪就係同介話咯乎幼稚園同小學之間嘅同學嗱，阿嚟嘅啫，傑斯真係嗱，傑斯，係啊，我未必所有嘢同你一樣嘅諗法，但係我有一樣嘢同你一樣㗎，我肯定我同你一樣都覺得係戇鳩嘅。喂三個問咯題就係話，係我我哋都覺得佢戇鳩嘅時候，我哋都俾人當埋戇鳩啊嘛。係啊，因為你都信佢戇鳩，咪即係你都戇鳩咯，唔冇錯，係咁戇鳩係嘛？係所以個世冇可能嘅界一定唔係咁戇鳩啊！個世界一定有陰謀，係一戇定有啲鳩只不過嘢嘅。係一個幌子嚟嘅啫，只係你嘅遮冇錯啦醜布嚟嘅啫。梗係你啦，有利益戇鳩，喂，佢自己都話戇鳩，你仲走去聽你啲人啊？你唔好聽啦，你裝我 P 蟲，我聽我爆佢料啦，係咪啊？咪就係咯，我話俾你知啊，佢嘅背後啊葉國華你啊，等我背後再話俾你知，背後葉國華後邊嗰個葉葉國華國華啦嘅，背後係邊個啊？係冇錯啦，一路咁樣一路背後落去啊，講嚟講去都葉國華，呢個兜唔係兜翻一個圈，係啊，即係我諗我哋我哋幾個嗱，即係我哋唔好咁老屎忽，但係我哋即係叫做有啲年資喺個江湖你喺幾個圈子裏邊，你見到我哋見唔少嘅人係咪？即係社運圈、網台圈係咪？咁都見到唔少人咁樣樣。佢比我哋即見得人仲多啊冇，Jackie。但係咧，因為佢嗱呢個就係個系統嘅問題啦。當你個系統有問題咧，你就算你 sample size 幾大咧，結果你撈嚟撈去咧，你 upgrade 唔到啊！基本上係嗱，你即係我見得多唔代表你係要翻去就係你個閲歷夠唔夠啊嘛。咁係但係馮同學就仲係停留喺同學嘅嗰個階段咯。即係我呢個公開係咪先？你見得多又點啫？如果你話係咪先？真係有你又唔識間諜嚟講啦，對唔住即係我收翻阿傑斯我收翻講過啦係佢係鬼我收翻嘅話，佢係小鬼。如果間諜期嚟講咧，佢係一個好笨拙嘅間諜。啊，exactly 咧，就好似即係阿邊個以前，哎呀仆街啦，又唔撚記得添，即係喂嗰個即係喺英國啊，邊個嗰個即係一直做諧星啊邊個啊？屌你真係唔撚記得咗邊個啊？嚇，即係唔記得，唔好講啊。緊要嗱，我講埋先，我講埋先嗱，我係頭先我啲收翻我啲個 introduction 係廢嘅。OK，我直接講就係話，即係我哋點解即係個閲歷識人個重點就係你要知道，好似阿曹總講就係有啲咩人識，有啲咩人唔識，或者有啲人你識得你要提防佢或者保持距離之類咁樣樣。當即係有一種人，OK，你見到佢係會將你嘅是非，將你嘅嘢去出賣嘅話，你係驚敬而遠之。我想唔係嗱我公開私底講，講埋句，
好我，因為當時候咧，點解佢會無啦啦揾翻阿雲水上去宣傳佢咧？就係之前因為佢同阿博士，即係其實佢背後，因為嗱，康利啊呢個經濟3.0，我對經濟3.0冇嘢啊，即係經濟3.0同埋 KC 博士咧，就兩邊喺度不戰咁樣啦。咁我即係基本上我哋食花生嘅，因為咁我同阿 Jackie 峰就係博士嘅節目啦，跟住佢哋喺經濟3.0嗰度有節目啦，咁啊互片我都冇問題嘅。OK，好啦，片完之後咧，跟住然後我哋又算 kind of 類似片埋阿雲水咁樣啦。OK，跟住 Jackie 峰咧就係啦，要做世界第一人，咁佢話。喺中間係嘛？我唔係我不嬲，喂我不嬲望台大啲，我不嬲都企喺永遠企喺花生入邊。好啦，跟住張基峰咧做超級聯繫人，佢又揾翻雲水嗰時，我已經知道你注定一鑊瀨嘢噶啦。我都要公開再講一次就話，你識雲，你去溝翻雲水係大撚鑊過你去當周浩鼎係朋友。你知唔知？即係我公開講，係阿 Jackie 咧，好中啊！呢下真係好中，佢真係戇居啊，簡直盤啊！佢同我講過，喂，雲水呢類人咧，即係其實俾嗰個雲水呢類人，即係點講啊？佢唔驚，點解啊？因為佢呢類人就係講利益嘅啫，易計啊，係好容易計到佢啊。咁但係問題，唉，我真係你冇頭你揾佢嗰一刻，你唔知道自己嘅形勢，冇自知之明啊嘛，大佬啊！唔係嗰下我唔係嗰個大錯已注定噶啦，即係去到嗰個已經係好後期噶啦，即係所以講翻就呢個網台，唔係嗰個 point 係佢會不斷舐嘢咯，即係你呢個你翻翻你佢呢個錯誤其實係好低級嘅，即係你人人都會交朋友嘅時候，你會敞開心扉，但係喂大佬，當人哋當對方出賣你，喂一次就夠啦，但係佢唔係嘅，佢 repeat and repeat and repeat 咯。然後又配合翻就有一種集團，就係話佢根本就係要揾嘢嚟掉，咁然後你就成嚿肥嘢咁樣擺出嚟，咁佢唔食你食邊個啊，大佬？而佢係靠佢係我唔知佢嗱，即係我講得好啲嗱，佢可以係為興趣嘅啫，我上晒岸噶啦，不過。我會掉死你，然後我掉你有 view，我覺得好爽。嗱，呢個係一種一種可能性，一種可能性就係話佢真係好靠呢個 view 數，佢淨係做開呢樣嘢，佢竟然唔識做其他嘢啦。OK，就係周圍去揾有冇反侵左膠黃絲狗係啦，終於揾到嘢咧，我一揾到就唔放，係啊，一揾到啊唔放。其實都好多嘅，其實我其實喺個 YouTube 度都好多呢啲人嘅。好多，但係你又知多，我越聽你哋一路聽你講，我越覺得自己好。我覺得唔多喎。其實聽日開始拍翻10集，班友嘅啫喎，拍翻10集馮智政先，屌真係。其實由開始唔講馬道羅啊，講馮智政有幾多啊？真係坦白講，其實有一個好清楚嘅指標嘅。如果真係好多人咧，咁其實你會反映個 like 數上面嘅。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啊？即係有時如果你睇翻咧。係啦，即係你嗰個YouTube Studio 嗰邊咧，有個數俾你睇嘅 like and dislike 嘅比例係幾多？如果你嗰集咧真係犯眾真嘅，你跌到90%已經好撚大鑊噶啦，已經係。咁究竟有幾多咧？係嘛？即係嗱，你可以用subscriber 去計數，可以去 like 嘅比例去計數 ，dislike 嘅比例去計數。邊個？黃世澤就好中意睇呢啲啊，佢好耿耿於懷，見到邊啲人 dislike，佢有辦法揾到你係邊個嘅喎。然之後起佢底，然之後封殺佢喎，好正啊！真係聽你講呢啲嘢，佢 attach 呢個我就做唔到啦，咁然之後佢就話嗰啲咧，唔知係鄭經翰派嚟啊，咁樣樣佢講都係係啊，我真係做唔到咁癲啊！所以你呢個攻擊海外 YouTube channel 呢個 potential 呢個 market 幾咁大？呢個先係產業啊！呢個產業呢個先係產業啊！佢成日就係講咩阿沈旭輝啊、葉國華乜撚嘢產業鏈啊，然之後又話我嗰個有市場㗎呢個，就係跟有市場㗎。我跟阿劉細良嗰個，你係跟劉細良嘅，趙博跟蕭生嘅，係啊，因為網軍一定跟住，一定幫你打氣啊！屌，所以有市場啊呢個。係啊，冇錯。奇怪在咧，網台其實係啲老人家玩意嚟嘅，已經唔 trending 噶啦，已經係。你仲要好仔細去鑽研，然之後講脈絡，然之後再數翻老祖宗，係咪？邊個人會咁得閒做呢一啲嘢啊？你今時今日嘅香港人，係咪就純粹除咗係嗰啲一直覺得係我哋 target 嗰啲人先至會做嘅啫？
係嘛？如果你話講生意講興趣，邊個咁黐線啊？你講客嘅興趣，你更戇鳩。喂，冇人中意聽一啲自己唔認同嘅嘢噶嘛？係嘛？你會唔會聽一啲？喂，我自己覺得我聽都覺得黐線，嘥鳩我時間啊嘛，係嘛？喂，明明唔中意嘅，你強迫自己去聽，因為你係變態嘅，因為你有感受嘅，係嘛？喂，同埋問題就係話，喂，你時間係有限噶嘛？我就話咯，喂，你係劉正嗰個我係呢啲人嚟嘅喎。唔係我日日逼自己睇 CNN 同埋睇中央電視台嘅喎。係有嘅啫，唔係佢講翻啫。曹總繼續。同埋春晚啦，我睇廿幾年春晚，大佬你講笑咁你係你唔係你都係變態啦。我係真係有呢啲人㗎，我咪咯。咁你犀利啊！唔係咁，我補充幾句先俾阿曹總嘅話。頭先曹總講到話，喂，你有冇需要咁？我先補充一個 point 啫，即係我同意講法嘅。但係有個 point 就係話，有時唔需要做好多時間，因為有 template 㗎啦。有晒 template 嗰個結論同埋個推論過程同埋嗰啲論點10次都係用過對，只不過唔同時間同埋唔同 channel 嘅啫。譬如今日都同意。同埋你講咩都冇所謂㗎，只要佢當咗嚟當你黑五類咁打，就當咗你收錢係咪？你境外勢力係咪勢力延伸嘅？今日傑斯啊，佢冇話呢個佢冇話呢個馬杜羅係撲街啊嗱，因為咧佢其實背後嘅業係啊，你唔講曹家超監察你㗎，你唔係啊，唔係，屌我鬧馬杜羅其實係攬佢啊，係啊，類似堅啊，係啊，鬧得唔夠盡啊，你鬧得唔俾阿邊個盡咯？咁你咪叫小馬係啊。係啦，冇錯啦。嗱，曹家超你又喺英國嗰度啊，咪講啲咩啊嘛？講咩港人有咩權利咩？嗱，你咁嘅反針左膠死黃絲啊！我啊，喂你啊，講啊民進黨嗰啲咩？反針左膠死黃絲，你哋收錢，你哋背後葉國華，佢冇所謂嘅，因為阿曹總講得好啱。你第一個 point 就係話，大家都係想聽啲想聽嘅嘢，亦都冇時間做啲咩推論分析。我淨要個答案，我淨要知道邊個係仆街，然後你俾個目標我就可以攞石頭掟死佢，咁我就好爽啦。係啦，咁所以就傑斯喂出下聲好啊，喂大佬，OK，喺度，OK，係啦，所以有咁樣嘅 demand 就會有咁嘅 supply。個 demand 就係有班受眾 ，OK，唔係有一班係真受眾，有班就推波助瀾嘅，OK，咁推波助瀾嗰班我哋可以有機會先再講。有班受眾就係話，總之我就係我就哇係我好憎左膠，哇好憎反侵，好憎嘅死黃絲，係咪嘅？哇好憎佢哋喺嗰邊喺度出邊喺度講嘢，哇跟住哇佢哋揾好多食，OK 咁樣。咁然後有人同你講就話，其實佢背後係有陰謀，佢背後其實係葉國華，佢背後其實收好多錢，佢哋每日揾個百幾萬。你係咪好想打佢咧 ？OK 嗱，又嚟，跟住又去翻結論啦。Join 我 Patreon，我爆啲話俾你知，我話俾你知。即係我以前咧，即係咁講啊。我覺得咧呢啲嘢咧，如果拗嘅話，我同你鬥屌咧，我唔會輸嘅。係，因為我真係戰鬥格，係嘛？咁但係我有一樣嘢咧，其實我慶幸嘅。我過去呢一年嚟咧，其實即使我有好多缺陷都好啦，但係我自己有成長嗰樣嘢咧，就你開始要學識咧。你對呢啲嘢唔好咁上心啊，或者太過咁激心嗱，因為其實你炒花生咧嗱，確實你網上面嗱，你短期內咧，你係可以爆到多 view 出嚟嘅，但係呢啲 view 係真係唔持續嘅，坦白講。冇錯啦，而且你想要啲咩觀眾聽眾咧？你嗰下有花生，大家要談資，大家要攞嚟即係茶餘飯後啊，要攞嚟講啊，最好咧，好似搞到咧爭產咁樣樣啊，係嘛？最好搞到咧，即係哇，大佬日日拳來腳磨啊，哇，即係唔係你屌我就我屌你啊，咁係啦，係啦。唔係，但係問題就在於你去到咁樣咧，其實你自己喺度 screen 緊你自己聽眾，冇錯，有好多聽眾咧開始覺得冇癮。冇聽眾係長期中意咧，係沉溺於是非鬥爭之中嘅。即係我覺得做人咧，同意最重要一樣嘢，無論有幾多是非都好，我都俾人老屈啦，係嘛？即係我見到有好多人老屈啦，我有時候我真係冇講過喎。我如果我真係好執着嘅話咧，我150我逐樣嘢去踢爆去反，我去反擊。但問題就係話你反擊得幾多啫？冇錯。如果有人
佢係永遠即係佢係有 agenda 咁日日挑剔，仲有佢就係想阿曹總你反擊啊嘛，冇想錯啦，你泥漿泥漿摔角摔角啊啊嘛。嘛，冇啊，即係錯啦。你然咁之後咁其實其實佢都醒你嘅啫，曹總，你應該要反擊㗎。咁你佢個 view 數高嗰時，你個 view 數高嘅唔係咁，啫。但係問題點解你又唔係做佢個標數都啫？高唔到啊嘛，嗰下大鑊啊嘛。係嘛？唔係曹總意思就係話你即係你，如果你長期淨係想靠吸呢啲 view 嘅話，其實即係呢，唔係我股票啲啦，突然間，其實你係破壞緊你嘅品牌咯，你破壞緊你嘅長遠價值咯，係嘛？你即係短期即係靠炒花生，同埋即係鬧唔完嘅，永遠鬧唔完，因為佢唔係聽你道理啊。佢就係佢永遠你講乜都好，佢都揾到位咧去挑剔你，然之後去曲解你，繼續咧佢由佢曲解你嗰下去無限上綱，無中生。我諗我哋呢一集咧，跟住又嚟噶啦，又嚟。唔係我知嗱，但係咁係講，我覺得做人最重要咧，就係你要誠實面對自己，亦都誠實面對聽眾。我覺得好似好老土啊。嗱，就但係頭先阿傑斯講得冇錯嘅。嗱，即使我同你，我冇你咁清高啊！你唔係話當呢份工啊，呢份就係我冇啊！哇！你頂你個，我真係我嚴重我保留啊咩告你誹謗嘅權利啊！我一啲都唔清高啊！我告鳩你啊！話俾你聽，係咯，之前我哋收錢嘅，你收翻呢一句，然之後你可以繼續講。你係仆街冚家產嚟，係啦，仆街冚家產，係啦，冇錯，咁啊得。你唔係隻料，你真係咁撚樣，你犯賤啊！你咁樣講啫，繼續，你繼續啊！邊咧？屌，真係啦，講到你話我好仆街冚家產，扮清高，係扮清高，唔似好似傑斯咁仆街冚家產。先，唔係即係如果有人佢係刻意曲解你，日日都去咁樣去扭曲你講嘅説話，你同佢講道理冇意思，因為佢唔係要聽道理。問題就係話，喂，我即係去到今時今日。我去到有即係11-12萬，我而家幾多嗰個subscriber 12萬啦，係嘛？咁啊，即係叫做有少少成果啦，即係叫揾到食啦，有一班聽眾去支持啦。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要佢哋，即係佢哋相信我就夠啦，係嘛？即係我亦都要誠實地對佢哋，我自己瞓得安樂。係嘛？唔需要下下為咗點樣啲人點樣去理解我，然之後因為去滿足佢哋，然之後係點樣去 spin 自己嘅諗法，係好撚攰嘅。最後尾你會黐線嘅，因為黐線你做唔到正經嘢。你本身你係為乜嘢去做網台㗎？係嘛？我哋當初個個都話講真話，唔係為咗鬥爭，唔係講是非啊嘛，唔係話對付呢啲流羅啊嘛。係嘛？喂，佢係咁喺度挑剔你，哇！你去海外做網台，成日話自己講嘢大膽過我哋，係嘛？我可以講一啲你哋海外嘅人又話可以講一啲我哋唔夠膽講嘅嘢，你唔撚係嘅，都唔夠激嘅，你可唔可以好似黃岸然咁樣樣？我使乜要同你咁樣鬥啫？你成日喺度挑剔我，又話我哋點樣啊？又話咩讀新聞又成啊？你學我咁樣讀新聞，你試下有冇我咁多 view 啊？係咪好簡單嘅啫？咁我補充幾句嘅，即係即係我哋好謙卑、好感恩。呢個咪 Poppy 啊？呢個係 Rosie 啊，Rosie，哇，好難嘅。係啊，呢個係肥妹嚟嘅，係啊。Rosie，喂，我都有 Rosie 喎，我有 Rosie，係嘛？我呢就靚好多。哇！你大我嚟。喂，我想講就係，即係我哋好謙卑感恩地能夠繼續，即係我相信我哋幾個都係講緊我哋相信嘅嘢啦，唔敢講係咪真話。我哋相信嘅嘢，然後咧繼續能夠維持到啦，都唔敢講話揾到食啦。但係我俾個例子嚟，假設有人佢都係講佢相信嘅嘢，揾唔到食，然後佢假設講馮同學，哇 view 數多10倍，你咪好有誘因啊！我仲可以企埋道德高地喎。OK，咁當然呢個個別例子，我唔係話唔值得佢講，或者我唔係唔認同你哋咁樣批評馮同學，冇問題嘅，好合理係咪先？即係佢公眾人物係半公眾人物，值得俾人批評。好啦，但係你講去到首先你亦都唔應用呢個例子。首先去到曹總講嘅，譬如有啲係日日都啄住你講嘅任何嘢，然後去扭曲你，然後去講一啲講錯嘅嘢，然後就駁你回應，然後同你鬥屌，跟住佢呢度佢揾到好多食噶嘛。呢度喂佢公開講嘅噃，嗱呢啲係公開資料嚟嘅，就唔係佢會老屈我哋揾好多嗰啲資料喎。佢公開地話我多咗好多人裝 Patreon，係嘛？大家都想聽我爆料咁嘅樣，係嘛？
咁就行緊唔同嘅道路啦。就係、即係我哋可能佢覺得佢心安理得啦，我唔知啦，我哋唔 care 啦，祝福佢啦嚇。但係我哋就繼續行緊我哋即係我哋嘅道路，就係我哋想講我哋自己相信嘅嘢嚇。我哋就算我哋幾個未必同意，但係我哋今日即係坐埋喺度嘅話，我哋都大家都會即係諗想講乜嘢，我哋人唔會係就住大家唔會係咩將我哋心裏邊嘅嘢講出嚟，然後我哋可以然後繼續做翻我哋嘅節目。呢個係我哋行嘅道路咯。我自己覺得啦，就係咁樣啦。做網台啦，雖然以前啦，我哋嘅即係啲老祖宗，好似毓民個年代啦，真係好似做到教主咁樣樣嘅，真係即係叫做意見領袖啦。即係你做得網台，首先咧，你講嘢咧，你好似自己帶咗光環，係唔可以認錯嘅，錯咗都要死兜嘅。多數人都有咁嘅自尊心喺度嘅。包括咁有啲人會好，即係咁講啊，有啲網友會好困惑嘅。係嘛？即係佢都會咁樣喺度問翻我哋，喂，點解一時撐親一時反親嘅你咁奇怪啊？喂，咁我不嬲都係咁樣嘅喎。嗱，講真，我有錯我就會認嘅喎，係嘛？即係嗱，我唔會好似某啲人咁啊，永遠都係啱。我唔係 sell 偶像派，因為我哋唔係宗教領袖啊嘛。喂，我哋唔係教主啊嘛。是其是非其非，我不嬲都係咁嘅喎。咁所以有時啱，有時錯。我有時我評論嘅對象，亦都係因為佢有時啱，有時錯。啱嘅時候咪讚咯，唔啱嘅時候咪屌咯，就係咁簡單咯。人就係咁噶啦，係嘛？你聽網台唔等於你要追隨一個領袖啊。我成日覺得就係話嗱，我同阿馮總我哋同你年紀相若，但係聽網台嘅聽眾多數都係老嘢嚟嘅。嗱，你要諗下咩人會聽我哋啊？點解老人家會聽我哋？喂，後生幾廿年嘅人聽做節目啊，我哋人生閱歷豐富佢哋咩？唔係啊嘛。其實講真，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好虛心嘅。就算以前做網聚都好啊，我見真我講笑咁講啊，我哋做網聚溝唔到女嘅，sorry 係嘛？因為其實而家聽網台咧冇後生女嘅，阿希蓮井嗰啲好後生噶啦，冇噶啦。喂，你冇嘅喎，哇，黐線，唔好代表我哋冇喎，你巴閉啊！你真係大把女，打女。你太武斷啦嘛！你咁樣講嘢，你就話你即係你將靚女置我哋唔好中咗曹總計，我哋唔好中咗曹總計，即係曹總係好犀利噶，但係靚仔靚女都有啊。但係可能阿曹嫂聽緊節目噶嘛？係嘅，係冇完全仔嚟嘅，繼續阿曹總。唔係咯，阿曹嫂都係靚女啦，真係冇啦，曹總繼續，冇啦。跟住咧，所以你講翻話聽啲聽眾嗰度係啦，閱歷嗰度，跟住咧。唔係閱歷嗰度就係咁樣嘅，我反而我就成日覺得應該要感恩嘅。點解？喂，即係咁多人生經驗嘅朋友都會聽我哋做節目啫，係嘛？其實唔係話因為我哋叻，我哋巴閉，我哋唔係咩教主。其實你成日講到聽網台好似老年化咁樣，你搞錯啊！屌你睇下數據啦，你睇下你自己嗰個後台數據啦，嗰啲有稅過可循㗎，唔係我作又成啊，真係有㗎。你自己都知你啱啊！呢啲你係專家，我唔係。梗係啦，你哋一開始節目開始，你就話講翻以前嗰代，咁我哋就要講翻啲現代嗰啲嘢嘛，係咪先？嗱，我啊潮啦，係咪先？你要講下啲 Blackpink 係咪先？我講下啲 MC 張啦，咁先得㗎嘛。屌你講啫嘛，我唱添啊！喂，我做 live 啊，烽煙啊，有廿幾歲嘅年青人打電話上嚟俾我㗎，係咯，OK，唔係咯。OK，嗱，我講翻，即係曹總開個話題啦，即係呢個係我研究咗好耐嘅，OK，即係講呢個網台教主呢一樣嘢啦。即係教主有幾個特徵，即係嗰代係有幾個都係嘅，即係有特徵。阿曹總講咗少少啦，OK 啦，唔會認錯啦。好教主點會認錯啫？係咪先？咁教主咧又中意，因為神嚟噶嘛，神係好中意定義啲嘢嘅。OK，嗱，天地人我定義 OK，嗱，你就係反侵嘅，嗱，你就咩嘅 OK，你就係嗰時都係㗎。無論教毓民好，無論係以前嘅蕭生啦，嗱，以前啊蕭生冇怪我 OK，都係好中意定義啦。咁你哋乜，咁仲有咧？而家嘅蕭生唔定義嘅咩？
而家小生我相信係偉大嘅，OK，咁好啦。OK 以前就係、跟你去到後期都會係㗎，OK，就會嗱有定義一班啦，跟住然後咧嗰個排外味會好重啦，係咪？大家我哋嘅向心力好重啦，一齊石頭掉佢哋啦，然後我係會被迫害啦，係咪先？我日日都被迫害嘅噃，咁樣樣，咁然後咧就大家要咁作為一個教會，咁咪即係一個教宗教會，咁都要你添下香油啦，係咪先？咁以前就係可能係月費啊、訂閱啦、捐款啊，而家係 John Patreon 啦咁樣樣。咁然後即係你見到個模式就係咁樣啦，嚇就係話第一我要話啲係得我知嘅啫，我個係真相，我個係真理嚇，跟住然後咧就有個對面，跟住我哋一齊排外，一齊掉石頭，OK，跟住然後好似曹總中間講到就係，當你長期吸收呢啲資訊嘅時候，你嗰個精神就變咗你好要靠呢啲呢類型嘅資訊去維持。就並不是好似我哋咁樣嗱，我哋就唔係話呢啲咩係真相真理嘅，即係我哋個人分享啫，我哋可以錯嘅，OK。咁呢樣嘢就大家觀眾咧係個思考模式都係話我唔係一定接單全收，我可能聽完傑斯，我聽下曹總啊，聽下份，哇！今次我覺得你同意啲喎，今次我覺得佢又啱啲喎咁樣。但呢個戲 inspire 係好重要咯，即係係對我嚟講做節目就即係如果係我盡量都係想 inspire 咯嚇。係我哋咁但係有啲人，雙個都係但係就即係同宗教式嗰種就唔同嘅。 manipulate 宗教式嗰種就係我懟啲嘢俾你嘅啫，單向嘅。你總之係啊你總之就受晒佢嚇，即係咁樣係啦係唔同嘅嚇。冇錯啦，但係我覺得冇錯啦，跟住做嘅意義咧，就在於其實嗰種即係互動性，即使我哋冇封煙都好啦，傑斯你有啦，你比較先進啦，你而家教埋封煙啦，呀呀，啊，巴閉巴閉，啊，咁係啊啊，但係就拜我聽日喂，聽日啊，會睇記得啦，聽日我有 live 啦，我有2個禮拜冇 live 到啊，係嘛？聽日記得打上嚟封煙啊，但係我會係啊，好我都會好開心啊，認真睇下封煙啊，啲留言嘅，有時啲係留言咧，即係你會見到嚇，即使係我哋講嗰啲嘢，嗱好多時候我哋講啲好多業餘嘅喎，係嘛？講軍事啊，講歷史啊，你話講 AI 啊，喂有啲乜嘢係專家啫？係嘛？有時我哋覺得我有時講嗰啲嘢仲難，好即係嫌太濫添，乜撚嘢都要講，係嘛？你又再諗啲嘅又，係我係再濫啲嘅，係啊，我真係我你認我濫。啊，你真係好咁但係勁嘅啫，又會引到一啲人係咪有識之士會留言喎？嗯係嘛？我覺得反而咁樣係有好處喎，真係係嘛？即係首先嗯嚇，嗯即係首先佢唔會覺得即係你我諗你真誠嘅，最重要係真誠嘅嗰種係，即係無論我哋即係講嘢又好啦，留言嗰個人講嘢都好啦。係嘛？即係起碼嗰個互動係真係有益嘅咯，好過你真係咧係因為嗯即係某一樣嘢是非係嘛，無限上綱係不斷喺度講落去係嘛？喂，你講到沉啦，已經係哇，已經係好似即係嗰啲嗰啲咩核爆半衰期咁樣啊嚇，即係喂已經越嚟越少效應啦，都仲要講落去嘅係嘛？因為似咯，因為個營去咗嗰個營運模式噶嘛，你係轉唔到啊嘛，即係已經轉，你只能夠不斷咁期待下一個可以攻擊嘅事件啦，下一攻擊嘅人物啦，不斷咁尋找獵物啦，係啊，係啊，咁而問題就係佢哋又唔係揾唔到啊嘛，即係呢個又算係我唔可以話佢失敗啦，係咪先？佢如果你講個流量啊、view 數啊，係咪 Patreon 啊，即係你可以話呢個係捷徑咯，係咪？即係快速嘅捷徑咯，咁樣。咁呢個有捷徑啫。坦白講，喂，以前你話喂大家喺度評論老蕭就係有意思嘅，因為人哋幾廿萬啊嘛，個 view 係。喂喺佢哋眼中，馮同學都幾廿萬㗎。馮同同埋馮同學學就背後萬幾嗰個萬，佢10幾萬都唔係成日有啦，間唔中先有喂啦。十幾萬喺喂大佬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唔少我哋㗎啦。我哋萬幾2萬嗰啲都走嚟，哇！好似喺度挑剔啊，喺度跟蹤啊，好似狗仔隊咁啊，即係當我哋明星咁啊！喂，真係多謝你賞識啦，我真係覺得係。都係㗎，係啊，你要感恩㗎，係嘛？係啊，即啊即唔係呢個咪就係你嗱呢度就講去到嗰個面對留言嗰個心態咯。呢度可以講大遠少少，就係點解即係有好多以前做主流媒體嘅，佢接受唔到去翻另一個 YouTube 嘅網絡生態咯，就係因為你係會俾人掉死咯。嚇，或者而家首先加埋我哋 social 講 media 錯嘢，如果係新聞嘅話咧，嗯，即係如果我哋講錯嘢係新聞嘅話，imply 咩先？imply 我哋係偶像咯。喂，偶像講嘢唔錯得噶嘛，係嘛？哦偶像係完美無瑕嘛，偶像錯喎，幾大新聞啊！然之後係咁炒，係咁發咯。
唔係，我咁但係我哋講第二樣，唔係偶像啊嘛，問題係係唔係？我講第二樣嘢就係話，啊，即係我哋都係身經，都算係俾人掉慣咗啦。因為我哋都要知道呢個生態啦。嗰種嗱，你話糾正你事實講錯呢樣嘢咧，我哋相信我哋都好歡迎嘅。OK，同埋我哋錯咪錯咪認咯，係咪先咁啊？咁但係講緊嗰啲。係咯。係啦，講緊嗰啲係話，即係譬如話係完全係針對你，譬如針對你個人啊，係咪針對你嘅誠信啊，或者根本就純粹謾罵，純粹係一個 hate speech 嗰類嘅話咧，咁我哋都要明白呢個係網絡生態嘅一部分嘅，係咪先？即係好攰冇成嘅。其本噶嘛。實如果呢個重要㗎，呢個你去重要 engage 㗎。呢種咧，我但就話其實唔係喂，即係我哋做係即係好似阿凡講，即係如果做咗節目嘅，你都要有一個好好嘅心理狀態去冇錯啦面對啲 hate speech 啦。如果你頂冇錯唔順嘅時候，就真係唔好做啊，大佬。係啦係啊，傷身體啊。係冇錯嘅，實有啊！你做黑社會，你講點會嫌有刀我哋講疤嘅10個啫？鐘啊，你都改變唔到呢個生態噶嘛？個生態就係咁噶嘛。係啊，即係你做得網台，啊你就預咗啦，係咪？如果你冇人批評，冇人屌嘅，咁你就係你根本就冇本事做網台，係咪？連關注都冇，係嘛？係嘅，某程度上啱嘅，一定有 hater 嘅喎。即係因為而家呢個時代咧，基本上你一出世咁滯啊，或者你出世於呢個即係工作環境有，基本上你係一定接近係一係就 social media，一係就唔係因為而家你今時都係一個極化嘅年代嚟噶嘛。即係其實馮同學之死其中一個因素就係因為佢唔中意企一邊噶嘛，佢中意樣樣都要有佢份咁樣噶嘛。咁呢啲咪死嗱，呢個都係死因嚟噶嘛。咁所以你今日你面對個世界都係極化噶嘛。所以最大鑊嗰樣嘢就係中意企喺中間包拗頸啊。係企喺中間好易死嘅。唔係即係你包拗頸，你只能夠企一邊嘅啫嘛。係咪？但係你企中間包拗頸咧，你就兩邊都得罪晒。屌你講個好撚大鑊嘅，其實係所以都好有好發人心醒嘅。其實即係馮同學之死，好少人企喺中間包拗頸。以前得幾十年前咧，就好多人企中間嘅，但係而家真係唔得嘅。而家你真係要揾一邊企嘅，即係咁。唔係嗱，你企中間都有㗎，你企中間係一種藝術㗎，企中間就抽咁樣咯。係嘛？你講嘅冇錯嘅，啊老細你講得啱嘅，係嘛？所以咪就係話咯，呢啲都係啊，所以佢一個完全係唔合格嘅世界仔，你話所以佢叫同學咯，佢真係即係佢有排學啊呢啲嘢，即係其實佢死嗰日佢都未必學得晒，因為佢而家都唔細噶，佢個性格係咁啊，成世都係好似同學咁樣噶嘛佢。係呢，同埋一樣嘢就係你因為企中間點解易死？因為其實企中間係一個立場嚟嘅，你唔好以為你能夠避到你嘅立場，絕對係咯。好似曹總講，其實係仲 Q 大鑊，因為兩邊都不是人。咁無論乜嘢立場都嗱，呢日就唔表態，咁但係你唔係啊嘛，你係一個半公眾人物啊嘛，咁佢唔覺得係呢樣嘢，第二個多重戇居。咁你一個半公眾人物，然後你有一個任何立場都好，咁你就會俾人去質疑或者俾人去批評呢樣嘢。咁你又要再好，你又好在意喎，咁啊三重戇居，連環爆炸，係啦，即係佢不嬲都唔中意有一個好明顯嘅立場，反而佢係唔知即係佢唔知會承受邊一方面嘅攻擊。係嘛？於是嗱，人就係咁樣嘅，所以馮同學你即係上一課，有時就係你越避嗰樣嘢嘅話咧，你避到一個位咧，佢就最大鑊嘅方法呈現出嚟 Murphy's Law 啊嘛，係咪？即係所有最 worst 嘅嘢一炮過掉晒出嚟，係啦。但係我幾相信呢一課唔係馮同學最後一課咯。係啊，哇呢個真係阿 Sa 拭目以待啊！佢自己都話，即係佢仲要上好多課㗎，真係。佢話佢自己改唔到㗎啊。係啊，唔係嗱態度，所以我抱持嘅態度就係有鳩佢啦，屌！唔係你講真，即係譬如話我哋講係咁講啦，係咪？即係我哋當譬如朋友咁樣良善願望，我係啦，OK。咁就話喂，即係好多人都係咁講啦，希望佢今次都要你又話同佢過一隻嘅，嗱你又自相矛盾啦。我梗係同佢捉，唔係我同佢追朋友，然後先我出埋佢嘅，OK。我收錢㗎嘛，因為係啊，OK。我係啊，屌我喺佢身上攞到葉國華 content，我就飛佢㗎啦。係咪？有係啊，朋友要嚟出賣嘅，梗係啦，OK。跟住即係譬如我哋想去成長，其實你好難
話短時間改變啲咩成長啲乜，你即係吸收經驗，然後你可能呢個經驗裏邊，可能佢短時間裏邊佢都未消化到晒，可能你之後慢慢喺人生路上跟住發，係啊，唔緊要㗎。你睇下師叔啊，師叔大佢一橛，師叔都俾人出賣啦，係咪先？所以即係呢個即係一日未死啊，一日啊，你身邊啲朋友都係出賣你嘅嚇，唔緊要。係，唔係佢有句説話講得啱嘅，即係時間證明，即係呢個亦都去翻阿曹總講過做 YouTube，一係就唔好交朋友。又唔係我去翻個公眾，即係去翻出嚟做嘢啊！即係話，譬如出嚟講緊係講 YouTube 啊、social media，即係你蒲翻出嚟嘅話，我同意阿曹總講就係你要諗翻你嘅目標係乜嘢，你係做啲乜嘢，然後即係踏實地行翻呢條路咯。係都只能夠係咁樣樣，係啊，即係有時我哋可唔可以？喂，我哋有冇共識嘅咧？講到呢度，我哋可唔可以做幾點以日不落香港出個聲明先？即係可唔可以咧？我唔知得唔得？就係馮同學，我哋等緊你啊！馮同學等你歸隊，得唔得？喂，兩位同唔同意？接唔接受呢個聲明？呢個唔係聲明，所謂嘅。我呢個簡單啦。日不落嘅大門係常為你門常開嘅。即係我嘅立場就咁樣嘅。補充一句，補充一句，唔係搞政黨，唔係喂，等下喂，係咪？你俾阿 Kelvin 戴咗頭盔先啦，佢好似要戴頭盔。唔係啊，我覺得唔可以咁便宜俾佢翻嚟。呢道門冇咁容易，呢道門喺度，但係你唔係咁，你交啲嘢嚟先，交啲嘢嚟。OK，我哋要訪問，我要訪問江文慧，交個人頭出嚟。係啊，佢咩人都揾到啊，咪就係咯，係好喎。江文咁我點多個啦，我就你要邊個？葉國華。屌，葉國華係啊，嗱，交葉國華你咧，就俾你翻嚟呢個日不落。我大你一個 level 添，我就邊個？揾葉國華，我揾董建華。你揾到董建華，咁要問米噶咯？未死，我而家即刻嚟啊！我即刻可以上身啊！董建華係啊，未死噶嘛？董建華我聽過，好似人話咧，其實佢我聽啊，唔知係咪真啊？有唔死都冇用啦，真係。佢唔係好似我哋想象中氛圍咁樣嘅，佢就好個情況就好似阿賭王咁樣樣咯，中咗風之後嗰個情況。OK，喂，好啦，喂，俾翻曹總頭先，你話搞網台點啊？我打斷咗你吓。OK，唔係，我又覺得咁樣嘅，做網台咧，我哋唔係搞政黨嘅。以前咧，即係因為網台有個歷史喺度，真係講即係由阿毓民啊，由阿老蕭啊嗰個年代，因為喂，唔好留咗個人，最初係黃八 OK，黃岸賢先噶，即係差唔多。因為搞網台本身咧，就即係屌阿毓民好後期嘅，其實唔好成日講到佢好早期啊。如果你講嘅話，咁你再早啊，你刁文牛添。咪都早啦，刁文流咪就同阿岸八同一期咯，係人民台一齊啊嘛，香港人民廣播電台大佬有邊個先得過佢啊？係咯，有埋咩葉寶林啊嗰扎噶嘛，係嘛？即係嗰陣時未叫左膠。七一人民批啊，嗰陣時。呢班都好早噶啦，呢班都早嘅啦，跟住咧繼續。係啦，嗱，因為其實嗰陣時就係叫做搞社運。咁大家都要眾志成城，咁啊，如果你話一齊開咪咧，其實都喺度叫做都好似一個運動咁樣樣啦。但係你今時今日你搞網台，係咪真係有同樣嘅功能先？唔係，係咪真係有咁同樣嘅功能先？大家思考下，即係如果冇得搞，係啦，即係你冇得搞。咁而家反而我哋就係話啦，咁我哋而家搞網台，而家碎片化噶嘛，大家碎片化，咁為乜咧？嗱，咁當然啦，我認為咗自己揾食咯，得唔得？我答你。咁呢個當然係啦。咁但係你嗱，即係任何嘢都離不開揾食嘅。我哋生存冇可能真係光合作用噶嘛。甚至當年唔係講下網台歷史啊。咁你但係你當年嘅出發點就唔係為咗揾食噶喎，揾唔到即係好多人嗰陣時網台嗰陣時得幾十人聽嘅啫，大佬係啊，即係45條關注組嗰陣時啊，阿 Audrey 余若薇啊做直播啊，
得一個人聽啊，大佬。我錄到啊，最低紀錄係一個人聽啊，大佬。聽下 Audrey 喺度噏嘢，嗰唔知係咪 Audrey 個老公嚟嘅？黐線嘅大佬。咁你點揾食啫？嗰陣時冇得揾食嘅。我究竟我哋做個節目啊，就喺昂八個電台。有一晚出去宵夜慶祝，因為個節目有唔知200人聽啊！屌，即刻去慶祝啊！屌，宵夜，即係嗰個年代唔係為咗揾食噶嘛，我插你一句。咁而家反而就攞嚟養老啊嘛，即係做網台係，即係或者咁講啦嚇，即係你話喺海外，咁你有一班社運人或者以前做政黨嘅，咁因為即係好多你冇得搞之後，你又搞 Patreon 啦。咁然之後，尤其去海外，咁你本身周庭都係咁樣噶，周庭都有搞 Patreon 嘅，唔係佢有冇 Patreon 啊？好似又冇咯喎，而家真係純粹搞網台咯，好似因為我睇過，因為其實佢就真係純粹係搞網台 YouTube 係咪？你講係即係搞 YouTube 嘅啫，即係 YouTube 啦。但係佢嗰隻咧，就算佢係好多人睇都好啦，都係揾唔到食嘅。因為其實佢出片唔夠密，而家 YouTube 咧你揾食好困難嘅，好困難㗎，係啊，冇錯。如果你可以做 YouTube 養得到自己咧，你應該引以為傲，因為唔係個個人真係可以做得到。同意。實際上咧係要感恩嘅，但係我自己都覺得，即係其實如果可以講自己相信嘅嘢，同時間都揾到食嘅話咧，我覺得應該引以為傲嘅。但係你可以咁樣做，其實本身老土啲講句，真係因為有人係真係有啲網友撐你，你先至可以咯，係咪？絕對係，做人要感恩嘅，我覺得係。絕對係，係嘛？即係唔好因為你講嘢可以揾到食，然之後真係當咗自己係教主。呢個世界係雙向嘅，你俾到一樣嘢出嚟，人哋都可以即係。咁又唔係咁講嘅，曹總，你唔可以帶住我覺得你頭先啲説話要教訓人哋咁樣咯。咁有啲人覺得係真係要做，即係我覺得點講咧？百客唔係百貨養百客，唔知咩？百貨養百客啫。咁有啲人係中意日日拿住。我仲要我捉到你，我就當你蔡天鳳、劉細良咁樣。咁總之咁都係一個揾食之道嚟噶嘛。咁每人個揾食方向係唔同噶嘛。又得唔得咧？你唔可以你嗰套就啱撚晒噶嘛。咁樣講嘅人信唔信自己講嘅嘢先？唔係，咁你理得佢咪揾食喎？我知揾食係啊，揾食就好唔同。咁佢嘅受眾 buy 就得噶啦，使乜咁撚崇高啫？即係個 YouTube 度，喂大佬，大海咁樣，鯨魚又有，蝦毛又有，蟹仔又有，咩都有噶嘛。咁呢個，我覺得即係我唔係為咗揾監粗同你拗制。即係第一呢個係一個大自然嘅生態，呢個亦都係一個言論自由嘅生態。喂，人哋鬧鳩我哋梗係當然唔舒服啦，或者你揾石頭揼我，或者我覺得你講嘢離晒譜咁樣。但係我哋做唔做得到嘅就係我哋都要treasure 呢一種嘅自由咯。即係大佬，我哋受過啲咩苦而行到出嚟先，就係唔撚講得嘢啊嘛，講嘢會俾人拉啊嘛，大佬即係今日喺香港咪最撚清晰咯。一言堂咁樣，啲聲音簡直純正到不得了。咁如果你唔中意，即係曹總你唔中意嘅，咪翻香港咯，都得㗎。所以我覺得我都 respect 啦，即係我都要 respect 呢啲人呢啲。即係我好明白你講嗰扎嘢，但係冇衝突嘅。但係你講，因為100年後如果仲有 YouTube，佢都係咁樣㗎啦。喂，即係咁樣先係百花齊放，咪有大家咪即係然之後。即係老土啲嗰句啦，觀眾嘅眼睛係雪亮嘅，咪由大家去 judge 咯，即係唔好用你嗰套去代入人哋嗰套，即係我覺得每個人做 YouTube 都有佢自己嘅出發點嘅，係咪？不過即係曹總就即係當係，即係唔好覺得揾食係咁，即係咁最大。唔係揾食。唔係揾食有好多方法噶嘛，偷呃拐騙又可以揾食
就閒老正又可以揾食，即係你都揾到食，咁每人有佢自己個選擇咯。而我哋講緊，我諗講緊 liberal，講緊自由咁樣，咁我哋都要尊重呢個咁嘅遊戲玩法咯，唔係一言堂啊嘛，係我咁樣補充下阿曹總，即係我又當翻一個網絡文化度咧，即係有時候就係、即係有一種人係是有種人，佢就係中意做教主嘅，OK， 無論咩原因出咗咩原因都好，咁然後但係教主唔係個個都受到啊嘛，所以大家都即係唔好，我哋唔係我純粹個人分享嘅，OK， 即係尤其是因為而家個個都係拿住個 social media， 個個都係一個資訊角度發放者。咁你亦都會有受眾，你總會有受眾可能會支持你，係咪？即係好似阿曹總咁，即係我哋就好謙卑啦，係咪？但係有時候你啱啱進，因為我哋耐啊，即係時間，即係呢個網台生態圈內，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有即係其實過度膨脹呢樣嘢啫嘛，就係話好多人你啱啱踏入呢個咁樣嘅 social media 或者你 YouTube 呢個世界裏邊，哇！你好似即係突然間個人會成為咗焦點啊，你成為咗明星啊，你成為咗主角啊，咁你係不自係，你會不自覺地自我教主化，呢個就真係要提防啦。OK， 嗱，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做教主，咁你咪做咯。OK，咪即係每人有自己自由。但係有時如果你做咗教主之後，你承受唔到跌落翻神壇嗰下咧，咁嗰下就好多時好多人就未必承受到啦。即係你話會唔會有時有啲膨脹，行都會啦。即係譬如我哋講中，即係譬如我哋講得精彩啊，我哋有判斷覺得幾唔錯，有觀點嘅 inspire 到嘅，就嗨嗨地。我嗨地，但我嗨完之後，我相信我哋都會好快翻返去就話，其實咁啊點啊？梁朝偉咯，咪又繼續捱世界，咪第二日咪繼續做節目咯，咁樣樣，你係咩啫？咁樣樣，但係有好多，譬如係啱啱入去呢個世界嚇，即係佢唔習慣或者唔知道，因為冇人會 warn 佢哋噶嘛，冇人會教佢哋呢樣嘢噶嘛，係咪？你睇嗰啲咩點樣做 YouTube 啊，點樣做 social media 都可能技巧上邊啊，係咪？點樣做節目啊，點樣剪接啊，但係冇人會喺個心理嗰度同佢哋分享呢樣嘢㗎，係嘛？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網絡現象嚟嘅，即係我哋會經常見到好多所謂嘅停台啊，嗰個術語叫咩咧？即係類似停更咁樣啦，即係話做唔到 YouTube 啦。其實有程度上有時都係佢嗰種心理情況，就係話係啊，我明你。因為我要做明星，我要將我最閃耀嗰刻 show 俾大家睇，但係人係會有面對七情六欲，我哋好多沮喪，我哋好多低潮。係啊，我哋唔會同我哋做咗20幾年，大家即係我話。即係你心情唔好嗰陣時，你又要做節目啦；同老婆嗌交嗰陣時，又要做節目啦。即係我哋都面對過晒啲嘢。同埋我即刻諗起咯，即係如果你講即係要計呢啲 view 數咧，即係即係你話要做教主嗰啲人啊。其實使唔使咁辛苦咧？我見呢幾年其實即係喺嗰個窒息嘅香港呢個環境裏邊，其實即係同當年德國納粹年代都係好相似嘅，就係有好多人就係即係我又唔走啊，我唔留，我又唔去流亡啊！以前德國都係㗎，納粹年代，跟住然之後咧，就喺納粹嗰個年代咧，就多咗好多啲知識分子咧，就開始咧由自己個童年講起啊，然之後咧就回憶返自己嗰個好靚嘅德國啊咁樣而家都有個現象㗎，而家就係你見到其實使乜咁辛苦啫？你而家講多啲飲食啊嗰啲多咗好多㗎呢幾年，其實你使乜搞咁多嘢啫？嗰啲全部都高 view 數啊！因為你飲食，你逢親飲食啦，同埋你教人整嘢食嗰啲，你嗰啲即係我都即係如果我都有諗過啊！如果我要博 view 數，我都係拍呢啲啦，因為你成日都會有啲，我自己都會啊。譬如嗱，我淨係睇呢個職人吹水啊，我有啊，睇北菇蒸雞啊。我睇咗幾十次，因為我每一次睇我要整北菇蒸雞嗰陣時，我就一定睇職人吹水嘅。咁我淨係醒咩師傅啊，職人蒸水星星師傅啊，我淨係北菇蒸雞嗰條片啊，我都睇咗起碼成8次啦。即係啲 view 係好襟睇噶嘛。嗱，我聽日我又準備整北菇蒸雞啦，我又要睇職人吹水，我次次唔記得嘅。係啊，喂，即真係啊，即係同嗰啲咩混蛋定咩啊？唔知叫咩名啊？即係嗰啲啊，你使乜搞咁多嘢啊？即係轉行拍飲食嗰啲片係咪仲好啦？啱唔啱數？喂，呢個好唔好提議？
唔係噶，唔係咁講，唔係即係我認真。如果我認真回答咧，就唔喂，係個個都我好可以。認真唔得㗎，㗎，唔得㗎，唔得㗎，唔得㗎！你唔睇成得嘅咩？功例子就係你睇成功例子咧，永遠都見到即係見到嗰個成功嘅案例咯。你真係揾人，你嗱係呢個門檻好易，但當你日日都要揾嘢煮嘅時候咧，你會做到崩潰㗎。好多時候，即係調翻轉，我哋做緊我哋擅長嘅嘢，即係譬如我哋嘅用點都你容易過你你攞住馮智政講10集係黐嘛？哇，咁就更加冇得比。講馮智政係易學，梗係易啦。馮智政、係咩？葉國華你覺得係咩？啫嘛，有好易，好易，哦，好易，即係一對。咁你整嘢食好多嘢食㗎喎，意大利菜完又法國菜，法國菜完又兜翻去中國菜，你試下哇！即係連續出10條片啦，你試下出10條片講煮嘢食啊！我翻做到嘔哇！啊！等我諗諗佢先，屌，諗佢不如我退出呢個政壇，跟住然之後咧拍飲食片先，真係試下啦，係係啊，冇錯係啊，係。喂，咁我哋係咪差不多啦？曹總嚇，即係差唔多啦，個幾鐘差唔多啦。今日差唔多啦。係啊，水 free flow 啦曹總大家3更半夜啊，今日就係辛苦晒，到辛苦晒，辛苦係啊，晒。嗱，我琴日6點瞓覺都係，唔好咁勞氣啦，曹總，身體健康啊，嚇我冇勞氣係啊，係啊，咁都幾開心好啊！真係而家過年真係啊，係啊。嗱，咁啊，即係啊新年，梗係大家都即係都哇！我哋叫以人為先，犀利喎，你今日完全冇講馬杜羅喎，真係勁喎你。梗係啦，馬杜杜羅就有咩講？我要唔好我要講啦，嘅節目屌講晒馬杜羅留翻，等我攞嚟當蔡天鳳咁講翻200集先啦，唔同我唔醒你啊，而家曹總係啦，好係啦，所以咧係啊係啦，咁咧就與人為善，咁相信呢個咩啊個咩集團咧，應該最後又會有又可以繼續延長嚇呢個咁嘅營運模式。咁啊！埋着而家上心嗰個係趙博啊，真係慘啊！都戥佢慘啊，真係啊！係即係係咪佢你一上聽緊我哋直心咧，播咩？佢聽緊我哋直播啊？佢冇聽緊我哋直播冇，但係佢就佢會聽我哋㗎佢就好上心啫。即係因為而家你真係同佢哋咧泥漿摔角嘅時候咧，你因為 ego 好難放得低嘅，有時係咁，亦都佢而家佢入咗個為民除害毛啊嘛，佢係。係啊！佢係為民除害毛啊嘛，咁即係佢就一個人就鬥白冰，咁啊然之後話一帶一路啊又勝啊，係嘛？差唔多講佢陳志咁滯噶啦，其實就好睇話好哎花神屌，係啊，陳志都未講啊，頂反而陳志我覺得值得研究啊，陳志係係擇日陳志再採啦。唔係陳志，咪恭喜佢咯。啊被捕有而家咪就唔屌被捕嘅事少啦，最重點係乜嘢啊？佢終於可以做翻一個堂堂正正嘅中國人啊嘛！喂，但我想問係咪先喎，要拉你知唔知嗰陣時就係道阿蕭中國人建華而家咩下落㗎？蕭建華蕭建華踎緊監咯，判咗㗎，有係咩判到㗎。判咗嘅，係佢坐緊嘅。呢個模式，呢個模式係即係永遠都係咁噶嘛？喂，要嗱你收唔到科，咁呢個咪就係話俾你聽，即係個世界你再同中國做 friend，即係冇 friend，即係做唔落去啊！你呢啲人咁樣犯罪，喂，跟住然之後佢就啊就做台戲咁啊，又拘捕啦，咁啊然之後又翻去啦，翻去唔係將呢個陳志繩之於法啊嘛，係要防止陳志即係知道嘅嘢係啦，會爆大鑊噶嘛。咁啊冇事嗰陣時候柬埔寨人，喂有事嗰陣時係中國人啦，呢個先係個重點啊嘛，真係。但係佢哋都要 pass 啊嘛，即係佢冇，所以呢落咪冇得搞啊！呢你啲咩電騙邊有得搞嘅啫？咪繼續咯，因為根本上所以嗱呢所以你啲就叫死咗一個。係你死咗一個陳志，就有千萬個陳志，你冇辦法解決呢啲問題噶嘛？除非你咪走去斬首習近平咯，都可能未必解決到問題。不過但係應該要咁樣做嘅，有咁嘅態度先得咯，就係。係啊，食中共呢碗飯咧，即係有後果噶。屌我陣間打電話話，屌我叫葉國華唔好再俾錢我先，屌你老味真係好危險啊！你又好啦，收咗錢真係債，喂，俾我講兩句語重心長嘅說話啦。好啊，請，即係啊，最後等我呢啲恃老賣老。即係我覺得聽完成集，其實有咩啟發咧？我頭先聽佢哋兩個講，其實我覺得就即係奉勸大家啦，少啲聽網台，聽少啲網台。
即係一日24小時咧，諗下即係如果你由朝到晚聽完呢個聽咩趙乜話，咩運乜啊咁樣啊，聽完呢個聽嗰個咁樣，其實好虛耗嘅。我真係覺得咁留翻啲時間啊，睇下書啊咁嗰啲咧，即係做下啲有意義嘅嘢好啲咯。你好似即係我俾大家嘅奉勸係咁啊，我啊倒米嘅，係啊，即係唔好成日嘥時間聽網台啊。我就補多句，我覺得就多元化啲咁聽咯，係咪？即係譬如我多元化。係啊，即係譬如我而家係balance，即係譬如英文嘅 YouTube channel 咪聽下咯，係台灣 YouTube channel 又聽下咯，即係咁樣好啲，即係我覺得就係，亦都發覺世界好大嘅，係啊，咁啊最後就記得 join 我哋嘅 Patreon 啊，爆料啊，爆料呢句先係重點，係咪先？曹總有 Patreon 嘅係嘛？我哋有，記得我 join 我哋3個 Patreon 啦，嗱，真係講咁耐嘅，其實呢句先係最重要嘅，重點嚟㗎。好，咁啊，今日就嚟到呢一度啦，下個月翻嚟再見啦。希望下個月我哋希唔希望見到葉國華，希望葉國華或者係江文偉，係啦，即係董建華，係冇錯，係 OK， 係好，希望下個月翻嚟再見面啦。OK，拜拜。